我哋嚟咯行快啲，行快啲啊！你哋究竟要帶我哋去邊度啫？冇咁多講。你哋係邊個啊？咁難得先揾到個出口，居然俾呢班人帶翻入嚟喎！快啲，快啲！啊，今次真係可以領功啦！全部人同我跪喺度。你啊，快！你啊！咁佢咧？咁多嘢講，喂！三位大人，喂，你哋幾個？你乜水啊？我係邊個唔重要，重要嘅係邊個偷咗沙丘聖杯？聖杯？哎呀，你捉錯人啦！我哋咩聖杯我哋都未聽過。係扮嘢啦！你哋嘅目的就係想阻住凱撒大人嘅計劃。冇錯啦，阻住凱撒大人計劃，快啲乖乖地交個聖杯出嚟！我哋琴日個寶箱入邊真係好似有個杯個杯，人嚟，係我受佢哋身。好，有冇？冇啊冇啊冇啊！冇啊！你有冇？冇啊！我真係冇？個個都冇啊！冇扮嘢啊你！快啲攞出嚟啊！聖杯啊！唉，真係揾唔到添。誒，呢個有可疑啊！依個有個袋喎。咩啊？啊，嗨！好，整到先，攞個袋出嚟。你揸住先，等我慢慢睇下有啲咩先。哇！我使唔使自己綁翻啊？喂喂！我揾到個杯啊！我攞到㗎！我攞到㗎！停手！隻杯係我哋揾翻嚟㗎，淨係識同我哋搶，你咁渣㗎？三貓大人，其實你咁英明，你自己應該都揾到啦。收聲啦你！嗱，冇話我唔俾機會你哋啊！我哋決鬥咯！如果我贏咗，你哋就要交個聖杯出嚟。我輸咗嘅話，咪放你哋走咯。唔得！聖杯係我哋揾翻嚟㗎，你咪使旨意搶走啊！其實咧，三貓，我哋可唔可以和平解決啊？會唔會好啲咧？咩和平解決啊？我要同佢死過，令佢輸得心服口服。哇！等先駱駝你有冇事啊？哎呀，大家冷靜啲，冷靜啲先啦！我哋而家都冇其他辦法㗎啦，咁我哋唯有同佢決鬥啦！哼！算你哋醒目，決鬥嘅內容我公平啲，俾你哋決定啦。喂，你話公平就公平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三盤兩勝就差唔多啊！而家唔知你玩啲咩手段？冇所謂，三盤兩勝咪三盤兩勝咯。俾埋時間你哋慢慢諗都得，反正最後你哋都輸㗎啦。好，全部落起身，行嗰邊，快啲啊！攞翻個袋啊！綁住點攞啊？快啲啊！快啲啦，你上啊！爽手啲啊！嚟啊！攞邊咧？真係打得少。出嚟啦！點啊？快啲啦，你！快啲啊！搞我啊！你哋可以同三貓大人決鬥，真係算你哋好彩。企啊！大人，人已經到齊，
點啊？諗到鬥啲咩未啊？諗到啦，第一盤就我嚟啦！加油啊，熊仔！我要同你鬥一字馬，玩易啲，好。加油！算你哋好彩，我今日條裙咁靚，同你哋玩一字馬啦，當你哋贏啦。我哋贏咗！點啊？下個遊戲玩咩啊？好，第二輪，聽到你唔好嚇親啊！我哋玩紅綠燈。冇問題，係3萬零，接。唔使驚，佢哋會負責做裁判，包保公平又公正。請各位選手向前準備，比賽現在開始。紅綠燈過馬路要小心。比賽繼續。紅綠燈過馬路要小心。哇！咩事？你有冇事啊？你有冇邊度受傷啊？起身先。喂，有冇事到啊？呢邊後面嗰3個出局。乜你咁論盡㗎？唉，一下3個人出局，我哋死梗啊！老細又冇聖杯，又出唔翻去啊！唔使驚，等我嚟。好啦，剩低我3位選手準備，比賽繼續。紅綠燈過馬路要小心。哇！三班大人贏咗。喂，唔公平喎！咩？你哋有講過唔俾推人咩？喂，唔公平啊！評判。我認為非常公平，三貓大人獲勝。喂，你唔好叫三貓，叫出貓啊你！贏得真係好輕鬆啊！有冇事啊？你哋點啊？下個遊戲玩咩啊？係本身諗住可以直接贏，冇諗過第3 round 玩啲乜嘢啊！係喎，我哋第3 round 鬥啲咩嘢好啊？捉迷藏啊？咩話？你有冇咩 idea？不如聽下蜜如講啲咩先？聽下蜜如。乜如有橋？我哋應該玩啲勁嘢啊！勁嘢？咩勁嘢？我哋梗係要玩包剪揼啊！包剪揼？都好嘅，靠運氣啫嘛，公平又公正啊！包剪揼，好啊，就包剪揼啦。哎呀，咪住先，咁我哋應該嗌邊個出去猜包剪揼啊？我嚟啊！我係猜包剪揼高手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高手啊，你成日都輸㗎喎，你係咪唔記得咗啊？你哋兩個猜翻盤睇下。包剪揼 ，yes。哎呀，唔係咧，我哋有5個人㗎嘛，我哋大家都練下，公平啲好冇？大家練下，睇下邊個贏得最多，咪邊個出去咯，好冇？好啊！嚟啊！我哋玩包剪揼啊！包剪揼，包剪揼，我會贏㗎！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哎呀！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喂，三個。包剪揼，出個出嚟，出個出嚟。有冇人想玩？我同
得啦，包剪揼，哎呀，包剪揼，點樣？包剪想唔想玩包剪揼啊？包剪揼，哎呀，你好勁啊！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哎呀，你好勁啊！喂，我哋幾個鬥包盤先啦，包剪揼，嚟啊！包剪揼，有輸啊！唉，我哋5個人猜翻盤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大家坐低啦喎，望下我哋邊個贏先。包剪揼，yes！點解啊？你好彩，你好彩，你真係好好彩。唉唔係啦我唔會輸。唉，你真係勁啊！豈有此理！我哋派舉旗出去啦喎，好冇？有冇信心？有信心，坐去啦！加油！點啊？預備好未啊？放馬過嚟啦！包剪揼，冇掂我啊！ yes，我哋得咗啦！終於可以走啦！切，你好彩咋？咪住，係你哋話3盤2勝㗎嘛？我未輸㗎。 3盤2勝咪3盤2勝咯，冇驚過。係啦，舉旗。包剪揼，冇事，冇事。巨瓊，你唔可以輸㗎，我哋會冇咗個聖杯，同埋翻唔到去㗎。不如俾我嚟啦！哎呀，你唔好嘈住啦，舉旗，我哋一齊幫你好唔好？好，我會帶大哥離開呢度㗎。三貓，我哋仲有1盤。我哋需唔需要大家幫我哋集氣啊？好，我哋一齊同你嗌嚟啦喎！包剪為咗個聖杯啊！駱駝你咧，駱駝。唉，見我呢個 pro 嚟啦！唉， 3、2、1，大人話唔好掂佢啊！大人冇事啊！大人，我哋得咗。哇！文仔，你係導遊嚟㗎嘛？你帶住個聖杯先啦。好啦嚇。佢喂，帶快啲啦！等陣，佢，佢係咪過緊嚟啊？喂，我哋褪開啲先啦。佢唔知想點啊？喂，我哋贏咗喎！咪住，唔好走。冇走，行後啲啫，冇走。各位真係好勁啊！啱啱決鬥嗰陣時，我真係俾你哋嘅友誼感動到。大家都咁攰，不如今晚留喺度休息陣咯，俾個機會我好好招呼大家咯。耶！係咯，留喺度啦。嚇！我唔要，我想出去買翻啲寶物啊！我唔要留喺度。唔係咧，大家都攰啦，係咪？我個肚都喺度咕咕聲啊！我哋留喺度食嘢，跟住瞓覺，聽日再玩過，好冇？我哋當初諗住走噶嘛，唔得，我要走，我而家要走，唔得，冇傾啊！真係好煩啊！死啦！佢又嬲啦！係，得。喂，好。又想點？驚你啊！有事驚你啊！驚你啊！駱駝，點啊你啊？駱駝，你醒下！駱駝，大家好好休息下先啦，
我哋準備好就會再叫大家㗎啦。喂，駱駝，佢哋走咗啦，你醒得㗎啦。不如醒下啦！咦，佢真係暈咗啊？我哋使唔使拖佢走啊？我哋拖佢走先啦。好啦，你啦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我冇得甩埋，哎，好重啊！真係好大嚿啊！我哋不如叫人幫手啦，一係。好啊好啊。啱啱點嗌㗎佢？三貓點嗌啲人出嚟㗎？拍手。拍手啊我試下先，拍幾多下啊？誒，拍一下先啦。冇人喎。人嚟！人啊！咩事我哋啊？咁嘈啊！佢好重。唉，周乜大人？搬走佢啦！知道。知道。都話佢好重㗎啦。三貓大人真係好重啊！唉，真係好麻煩啊！原來有咁多人㗎，好多人啊！快啲搬走佢啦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喂，好多人。加油！加油！ Thank you，拜拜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搬到我條腰好痛啊！佢琴晚食咗幾多嘢啊？究竟？哎呀，條腰。請各位三貓大人嘅貴賓請就座。三貓大人吩咐落，已經為大家準備咗美酒佳肴，仲有全城搶購嘅凍檸茶。哇！好多嘢食，好多嘢飲啊！哇！呢條蕉好似請各位慢慢好食喎享用。 Thank you。哇！你要唔要啊？要。呢條你啊。哦，有芒果添啊！喂，雞髀啊！喂，為咗慶祝我哋今日贏咗，不如我哋飲翻杯先嚟。咦，有凍檸茶喎，一人一支好冇？嚟啦！1、2、3，飲杯！哇！我哋呢2日咧又冇得瞓覺，又冇得食嘢，快啲食翻餐好嘅，好冇？哎呀，哇，咁痛嘅個頭啊！你飽。駱駝，你個頭有冇事啊？夠鐘食嘢咯喎！好好食㗎！嘿，唔要，豈有此理！你一句咁唔等我食，有冇尊重過我㗎？尤其是係你啊，仲當係寶喎。我哋有試過嗌你㗎，但係你唔醒啊！唔食啊！大家唔好鬧交，唔好鬧交。咦，我哋大家都好眼瞓，好攰咯喎，係咪啊？咁你不如揾個位休息下，聽朝再玩啊，好唔好啊？
係咯，你都好好休息啦。你哋話駱駝係咪俾人搏傻咗啊？可能係啦，所以佢先咁樣。唉，唔緊要啦，大家都眼瞓啦，係咪？我哋揾個位瞓覺先。放低喺邊好咧？喺呢度啦。好啦，大家早唞。邊個喺度嘈啊？好黑啊！我咩都見唔到啊！哇！哇！你靜靜雞過嚟做咩啊？想偷我嘅聖杯？你先係啦！你趁住其他人瞓覺做啲咩啊？哦，你都係想偷嘢嘅。攞翻嚟啊！明明係我㗎。冇可能，你啱啱輸咗啊！係我㗎。你輸咗啊！俾翻嚟啦！瞓覺。我㗎。哇！晒啦，不如你哋兩個做咩攞住個杯嚇？快啲起身去攔住佢哋啦，又打交啦！快啲起身幫手啦！咩啊？嚟啦，乜嘢翻佢哋走啦！手啦喂，我㗎。手啊！哎呀，佢哋又鬧交啦！你哋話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哎呀，唔好打啦！熊仔，熊仔，啊！熊仔，咦？呢個啊！呢個咪我琴日喺寶箱入邊抄到嗰支電筒，但佢電筒嚟㗎啫喎，有咩用啊？照佢隻手，好，試下先。熄咗佢啊！ Sorry，唔好熄住，唔好熄住，佢哋好似有啲黑色嘢啊！咁奇怪嘅，唔通係呢支電筒照人就會有黑色嘢？試多次先。咦？有冇啊？睇下，冇嘅。熊仔，你搞乜嘢啊？我唔知啊，乜支電筒咁奇怪㗎？試下先。熊仔，冇黑色嘢啊？冇啊。你都係熄咗佢好啦，你不如熄咗佢啊！唔係，我試下冇啊！啫。熄咗佢！哇！咦，駱駝你都唔舒服啊？好痛，好痛！你冇嘢啊？冇事啊？唔好意思。乜照一啲人又有事，照一啲人又冇事嘅？你哋覺得如果照巨旗，佢會唔會有黑色嘢啊？嗱，試下先。我冇事喎。冇喎，咁奇怪嘅呢支電筒。咪住先，咩啊？咪住先。咁佢哋而家點啊？點算啊？我哋而家咩事咩事？聽到三班大人慘叫嘅。你哋三班大人做咗咩啊？你哋做咗啲乜嘢？做咗啲咩啊？你講。都冇錯。點解會咁嘅？三班大人。我話知你。嚇！快啲啊！我真係乜都冇做啊！做咗啲咩啊？我淨係咁樣照咗佢一下啫嘛。Sorry。食，OK，我食。我頭好痛啊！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喺度嘅？喂！咩事啊？點解咁嘅？等
你手上嗰啲唔通係真光手電筒？你救翻我哋啊！嚇，救翻你哋？係啊，係你救咗我哋，多謝晒。呢個就係真光手電筒啦。嚇？咩係真光手電筒啊？我記得傳説佢話呢支真光手電筒有好勁嘅力量，傳説係咁話。當以色列人出咗埃及喺曠野漂流嘅時候，佢哋同外族爭戰，其中一個領袖摩押王巴勒，佢好驚，於是佢就揾咗巴蘭。巴蘭呢，雖然係外邦人，佢卻係認識耶和華，係一個先知。摩押王認為巴蘭同邊個祝福，邊個就會有祝福；佢詛咒邊個，邊個就會受咒詛。所以佢就重金禮聘巴蘭去詛咒以色列人。雖然巴蘭知道神叫佢唔好去詛咒以色列人，但係摩押王俾咗好多錢佢。巴蘭呢都係騎住驢咁去見摩押王。行到去路中間，耶和華嘅使者攔住佢嘅去路。驢見到使者企喺路中心，手裏面攞住刀，佢就離開大路，走咗去田間。巴蘭就鞭打驢，要佢上返大路。耶和華嘅使者又企喺葡萄園之間嘅一條窄路上面，兩邊都係牆。驢見到就靠住牆邊咁行，將巴蘭隻腳逼到傷晒。巴蘭又鞭打佢。耶和華嘅使者又向前行，企喺狹窄嘅地方，左右兩邊都冇可以通過嘅空間。驢見到耶和華嘅使者，就瞓喺地上面。巴蘭好嬲，用支杖打佢。耶和華就使驢開口對巴蘭講：我做錯咗啲乜嘢？你竟然打我3次？巴蘭話：因為你戲弄我，如果我手裏面有刀，我就斬咗你啦。驢就對巴蘭講：我係你從小就騎嘅驢，我有冇咁樣對你啊？就喺呢個時候，耶和華開咗巴蘭隻眼，佢先見到耶和華嘅使者攞住把刀攔喺驢上面，佢即刻俯伏喺地下。使者對佢講：你點解3次打你隻驢啊？我特登嚟阻擋你，你隻驢見到我一連避咗3次。如果佢冇避開，我就殺咗你，淨係放過隻驢啦。巴蘭對耶和華嘅使者講：我有罪啊！我唔知係你攔喺路上面。如果你反對我去，我就翻去。天使讓巴蘭繼續去見巴勒，佢仍然試圖詛咒以色列人，但係耶和華卻使佢3次都祝福以色列人。How beautiful are your tents, O Jacob, your dwelling places, O Israel. 我明啦，原來咧人嘅私欲咧係會遮蓋咗我哋嘅雙眼嘅，係神嘅光去光照我哋內心嗰啲好黑暗嘅地方啊！就好似呢啲真光手電筒咁啊，佢可以用嚟驅走嗰啲咧控制人嘅黑色藤蔓啊！原來係咁樣，但係呢啲手電筒都只可以趕走一部分嘅黑色藤蔓㗎。一部分。咁山貓同蜜源點算好啊？睇嚟要等三貓大人同埋佢哋醒返，我哋先知道點算。咁佢哋幾時醒啊？咁我哋翻入去從長計議啦。我哋跟入去慢慢去研究下先。唉，佢哋兩個幾時醒啊？等咗成個鐘喎。咦？你睇下，三貓大人醒翻啦！蜜源，三貓大人，你都醒啦？你都醒翻啦？有冇事啊？唔該，同我捉住佢。嚇？點解？知道。喂，做咩捉住我啊？快啲放開我啊！三貓大人，喂！佢都唔係衰人，點解要捉住佢喎？你好啦喎！你做咩要捉住佢啊？佢係我哋嘅團友嚟㗎喎。佢係唔係衰人？問下咪知咯。喂，你究竟同凱撒有啲咩關係啊？等陣先，點解又係凱撒啊？咩係凱撒啊？沙律嗱，咩凱撒啫？邊個係凱撒啊？
我唔識佢喎。唔識嘅話，咁做咩想偷沙丘聖杯啊？我夜晚口渴，想飲杯水咯，又唔得啊？你咪扮嘢啦！你咁多寶藏你唔睇，淨係留意嗰一隻杯，你一定係知道嗰隻杯係用嚟解開凱撒嘅封印，先想偷偷攞走。嗰個沙丘聖杯係用嚟解開凱撒嘅封印，只要放咗佢出嚟，呢個世界就玩完㗎啦。咁點算啊？我哋攞走咗個杯，咪幫佢解開咗個封印咯。當年係用深海聖杯同沙丘聖杯去封印凱撒，好彩而家封印只係解開咗一半。哦，一本嚇死我！以為我哋又玩完啦。一半？你以為係一半咋？你終於唔扮嘢啦！我唔扮啊！你哋一個二個都真係好蠢啊！我一早就已經喺海洋王，然之後你哋又咁好人，幫我攞埋第二隻聖杯喎。凱撒嘅封印已經俾我解開咗啦，到時我拎翻2隻聖杯翻去俾凱撒，佢就可以重新統領海洋同埋地上啊！我哋玩完啦，點算啊？大件事，我要快啲將呢個消息講俾海洋王國嘅人聽。你哋都跟埋嚟幫手啦！好，一定嚟。我哋要重新諗過個辦法封印凱撒啊！但係咁墨魚點啊？運佢入監獄，唔好俾佢同凱撒會合先。知道大人，交俾我，你同我起身。你韞住我啊！韞啦！凱撒大人一定會救到我出嚟㗎。點解你咁樣㗎？你冇事啊嘛？點解要韞住佢啊？唔係你，佢真係有啲怪喎。但係墨魚佢而嗰支真光手電筒喺我度，睇下先，呢度。呢支真光手電筒就交俾你啦，你快啲去救其他人啦！你都小心啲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要快啲出發咯！好。墨魚佢點解咁奇怪㗎？佢一定係有咩苦衷啊！你做咩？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你走開！你做乜嘢啫？我記得啲真光手電筒對你都有效過，你有冇嘢瞞住我哋啫？我唔需要你扶我，你走開！你係咪唔舒服啫？你唔舒服啊？你快啲同我哋講！你好煩啊！你講啦！你做咩啫？你有咩事啊？你邊個啊？做乜事啊？救命！人嚟啊！劫獄啊！劫獄啊！救命啊！你邊個？你想點？救命啊！多謝凱撒大人救翻我出嚟。唔得，墨魚係我嘅團友嚟㗎，我哋每一個團員都好重要㗎，我一定要出去揾翻佢，問佢點解要咁做。咁好啦，我哋會喺度等你㗎啦。飛鼠，你幫我攞住個袋先。打俾我。墨魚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嚟救你啦！墨魚，
係你啊，熊仔？墨魚，等陣先，你後面有個人，佢係邊個啊？等我介紹翻俾你聽啊！呢個就係你幫手解開嘅凱撒大人啊！凱撒，凱撒係真嘅？唔係嘅，你唔認得我啦？我喎，導遊啊，熊仔啊，你唔認得我啦？我哋琴日咧咪喺熱氣球度，跟住之後我哋跳落嚟，跟住好好玩㗎喎。我梗係記得你啦，熊仔，係你個團先可以令我可以重新返回沙丘王國，攞翻個沙丘聖杯咋？墨魚，我以為你係真心㗎喎，點解你要咁做？你同我講啊！你咁多做咩啫？你做好你嘅本分咪得咯。同埋啊，你一直都當我做朋友，但係你唔係啊！你喺我心目中，你乜嘢都唔係啊！我知啦，大家聽住，我有嘢講。嗱，我哋而家唔去盧密沙洛啦，去深海火山，即刻帶你去。我哋而家就去，而家就去，而家就去。一切都已經太遲啦，我嘅任務已經完成啦，你已經係冇用噶啦 ，useless。乜你仲未明白咩？唔係，我真係唔明咧。不如你快啲同我講點解你要咁做啦？你唔好得陣先。我。唔係，不如我啱啱佢哋一個二個都喺度講話你係衰人，得我一個話你係真嘅，得我一個以為你係好人。我知道你係好人嚟㗎，你唔好扮，你快啲同我講點解你要咁做啊！咁即係你唔明啦。我唔明啊！你唔明就唔好明啦。凱撒大人，交俾你啦。交俾我。等陣先，凱撒啊，今次啊我哋第一次見啫，但係嗱，佢咧就係我嘅團友，我只不過係一個好普通嘅導遊，我哋係 friend，佢乜嘢救我？好對唔住啊，凱撒大人，沙丘聖杯俾佢哋嗰班人攞走咗。唔緊要啊，沙丘聖杯我一定會攞到手㗎。